要係呢個單位係一個佢即係可以自己 DIY 嘅。咁而家業主係咁樣擺啦，呢度擺一張1.8米嘅床，因為企喺呢度係望海景嘅。咁呢度係作為一個客廳位啦嚇，茶几、電視櫃，我哋所見即所得，全部嘢都會留低㗎啦。我哋再睇下床面嘅一個有冇滲水漏水啦，係冇嘅嚇，有個可以排子嘅冷氣，即係呢個單位咧，我哋唔使重新裝修，唔使買翻家私嚇，可以做拎包要住嘅。呢個單位最大亮點咧，佢係景觀靚啦，同埋有個落地窗嚇，佢封咗窗噶啦。咁如果我哋香港朋友想自己封窗，又唔想咁麻煩嘅，咁呢個單位其實啱嘅，做埋封窗噶啦嚇，望出去景觀哇真係好靚。咁其實呢度咧都係長嘅嚇，大約係7米左右啦嚇。Hello， 各位觀眾朋友，喜家主持人 Lily， 今日咧 Lily 又到咗我哋合正東寶灣啦吓。咁合正東寶灣係我哋成個十里銀灘最高端嘅一個小區啦。佢唔單擁有我哋私人沙灘啦，又可以望到成個跨海大橋山景。咁呢邊咧就係合正嘅遊艇會啦。咁呢度咧，如果喺呢度泊遊艇，大約係150蚊左右一日嘅吓。睇下大嘅遊艇定係細啦，佢係按住一個尺數嚟嘅。咁好多朋友喺加拿大或者香港咧，會將遊艇開翻我哋大陸呢邊泊啦，比較平啲。咁同時喺呢邊又比較好玩啲吓。咁合正東寶灣啦，我都知道吓，分為1期同埋呢個2期啦。咁今日 Lily 係揾咗呢個單位係屬於我哋2期嘅，咁係上邊個比較高嗰座單位吓。呢個單位咧係65平方嘅1房1廳啦，可以改為2房嘅。咁佢有呢個廁所係一個大廁所嚟嘅吓，好多朋友中意廁所闊綽啲、靚啲吓，即係舒服啲沖涼嘅時候啦，唔會覺得壓迫啦，又唔係暗廁啦吓。呢個單位係比較新啲，因為後邊先開發嘅。咁呢個單位咧而家業主係大放血啊，非常之大嘅價錢吓。248000就可以買到呢個靚單位，首期只需5萬蚊就可以上會。中意呢個單位可以嗱嗱聲添加呢啲嘅微信，因為呢個單位做埋封窗吓，封窗嘅錢都慳埋吓，真係超級抵呢個單位。OK， 咁我哋可以睇到呢邊嘅環境啦，係去喺航拍上邊都可以望得清楚吓。咁平時喺呢度散步啊，落嚟花園拍個靚照啊，即係靚照啊，都好靚嘅吓。咁同埋呢邊嘅一個空氣質素都係比較靚啲嘅吓，即係呼吸嘅一個空氣好新鮮啦。哇，對面仲有睇到未？呢個椰子樹啊，有3個椰子啊吓，睇到未？哇！呢度真係好多人咧過嚟呢度，以為呢度係泰國啊，真係好有度假嘅風情啦。OK， 唔囉嗦吓，咁呢邊嘅環境同埋一個交通啦吓，同大家講解下。喺十里銀灘點樣過嚟咧？我哋可以坐5蚊雞嘅邊海專線啦，或者可以自己買部 call 車，因為我哋喺蓮塘橋社就係前邊嘅維港灣嗰度落車啦吓，嗰度就可以落車，非常之方便嘅。咁住喺呢度比較寧靜，比較舒服啦，即係唔似3期吓，比較嘈啲。即係有啲人中意3期，即係比較旺啦吓。咁但係咧，有人覺得太嘈，我中意寧靜舒服嘅吓。兩邊唔同嘅度假範圍啦。OK， 咁而家去睇下呢個單位嘅情況先。年少那裏懂得共度一生的朝與暮，盡管得到快樂，未必真的知道，誰令我最痛苦最驕傲？舊居中的鋼琴，舊歌中的愛人，只偏差一個音，沒法可再覓尋。舊居中的鋼琴，奏不出的愛恨，昨天的歌變了音，為了一個裂痕。舊居中的鋼琴，舊歌中的愛人，只偏差一個音，沒法可再覓尋。舊居中的鋼。好，咁而家我哋上到單位啦吓，呢度咧係屬於我哋走廊嘅一個公共區域啦。嗱，可以睇到佢係可以望山景嘅。咁如果我哋粉絲朋友咧中意爬山嘅、登山嘅，咁可以買合正東寶灣啦吓。平時我哋喺呢個
呢度咧可以爬山上去，哇，可以鍛鍊身體哦。仲中意運動嘅，其實合正東灣好多嘢可以玩嘅，即係佢有擁有私人沙灘啦，下邊又有泳池啦，又可以喺下邊咧同小朋友一齊玩。咁呢個單位咧係65平方，即係600幾尺啦。咁呢個單位咧係一個屬於兩房嚟嘅嚇，65平方嘅兩房啦。咁好多單位咧，即係之前呢啲已經合正都買好多係細嘅廁所嚇。咁近排咧真係比較少嚇，大嘅即係擁有一個大廁所嘅單位出嚟啦，可以放浴缸嘅。咁呢個單位嘅設計咧就好難放到特別大浴缸啦。佢雖然係65平方，但係設計係有所唔同嘅。咁我可以睇到呢個呢個地方原本咧有啲單位係可以放好大嘅一個浴缸，呢個就只能放個細細地嘅啦嚇。咁呢邊咧有洗手台同埋座廁嚇，咁佢交樓標準都係差唔多嘅一個款式啦。咁因為咧當時業主真係可能好多人都唔中意啦，有啲人係中意嘅，即係佢全部玻璃貼咗呢個防沙嘅即係掩飾性比較好啲咯，但係咧佢係花紋嘅嚇，呢個黑色嘅花紋。咁裏邊咧就係一個淋浴間啦，嗱，空間完全都 OK 啦嚇，空間係舒服嘅。我覺得廁所一定要夠闊綽、夠光猛嚇，咁因為咧即係人生大事係咪都係廁所解決嘅？OK， 嗱呢度咧就有個門啦，佢換咗嘅，當時交樓標準唔係咁嘅嚇，換咗個靚嘅。咁呢邊咧入門首先係廚房位一字排開嘅，抽油煙機同埋下邊有個電磁爐有先盤。咁呢邊嘅一個牆面都係藍色嘅一個膠表，會更加好睇啲啦嚇。咁呢個地板咧就係黑色嘅地板啦，深灰色啊。但係咧，好多朋友可能喺視頻上邊睇會暗少少啊，但係咧佢唔會嘅。攝影師可以退後少少俾大家感受下成個大套間一個 size 嚇。咁主要係呢個單位係一個佢即係可以自己 DIY 嘅。咁而家業主係咁樣擺啦，呢度擺一張1.8米嘅床，因為企喺呢度係望海景嘅。咁呢個係作為一個客廳位啦嚇，茶几、電視櫃。我哋所見即所得，全部嘢都會留低㗎啦。咁我哋可以換個靚啲或者大啲嘅一個電視就 OK 啦，睇 YouTube 啦。咁呢邊係一個餐廳啦，即係我哋煮飯出嚟咧，呢度就有一個餐廳位。點解有三張凳？搬喺嗰度嚇，一台4個凳喺呢度嘅嚇，咁就搬喺騎樓嗰個方位嚇。頭先冇睇到，因為呢個單位咧係Lily剛剛攞出嚟嘅嚇，即係啱啱業主突然呢個價錢賣，我哋先會放出嚟啦。咁我哋再睇下床面嘅一個有冇滲水漏水啦，係冇嘅嚇，有個可以排子嘅冷氣，即係呢個單位咧，我哋唔使重新裝修，唔使買翻家私嚇，可以做拎包業主嘅。OK， 咁我再過嚟睇睇下，嗱，哇呢個景觀，呢個單位最大亮點咧，佢係景觀靚啦，同埋有個落地窗嚇，佢封咗窗噶啦。咁如果我哋香港朋友想自己封窗，又唔想咁麻煩嘅，咁呢個單位其實啱嘅，做埋封窗噶啦嚇。望出去景觀，哇，真係好靚！嗱，再次俾個鏡頭俾大家睇睇，右手邊係望到我哋維港灣嚇，維港半島一個景觀嚟嘅嚇。同埋合正東武灣嘅私人沙灘遊艇會啦，成個跨海大橋真係一覽無餘，非常之靚仔嘅嚇。OK，咁我哋再睇睇呢邊嘅一個騎樓位置。咁騎樓呢度咧都係長嘅嚇，大約係7米左右啦嚇。1、2、3、4、5、6、7、8、9嚇，10塊磚啦嚇，一塊磚係60乘60嘅，即係6米多啦嚇，唔到7米嘅。咁呢個牆面佢都係油咗呢個防水漆噶啦嚇。咁呢度咧，其實可以作為，因為佢封咗窗，我覺得可以呢度放個書櫃啦嚇，仲有個小書包房都 OK 嘅。咁裏邊咧佢係有間房嘅。咁睇大家係，如果我哋想間為2間房嘅話，其實呢個玻璃就冇剝咗佢啦，因為有啲單位係大套間業主剝咗，呢個就冇剝啦。咁我哋呢度作為一個客人房嚇，間中有朋友過嚟住嘅話，可以住呢間房嘅。咁都係可以望海景嘅一個 view 啦嚇，都係靚仔嘅嚇，望出去景觀好靚。咁我哋呢度咧係作為一個飲下午茶嘅，做一個小茶室咯嚇。咁睇大家去設計啦，買翻靚啲一個茶台咯，都 OK 嘅。因為好通風呢個單位，
而家所在嘅方位係朝南方向，我哋所有可以望到海嘅單位全部都係南向嚇，因為我哋十里銀灘係屬於個西南海岸嚟嘅，係屬於內海，風浪唔會特別大，唔似話雙月灣啦，或者喺嗰、個要叫咩海灣半島唔係，即係我哋富利灣嗰邊啊，再雙月灣嗰邊，因為佢東面嘅海同埋佢屬於外海，海浪就好大。咁我哋十里銀灘屬於內海咧，就比較靜啲嚇。之後前幾年咧有個山竹打颱風都唔會吹走嘅。咁呢個單位有少少嘅一個缺點嚇，我哋自己大家睇睇。嗱，呢度窗玻璃就要需要換下啦。咁如果我哋買咗呢個單位，可以同業主傾，可唔可以俾少少錢我哋幫呢個單位換咗佢？換個塊玻璃其實唔貴嚇，咁就幾百蚊咁啦嚇，就係換個玻璃啦嚇。有少少麻煩，仲係呢度咧甩咗噶啦。咁呢度要重新去貼埋佢啦嚇。呢個可以叫物業嘅，物業幫我哋整都 OK 嘅嚇。咁成個單位我就睇完嘅啦嚇。其實好新淨，除咗騎樓呢度玻璃可能少少問題啦，因為佢做嘅唔係特別靚嘅玻璃，講真句嚇，唔係嗰啲特別厚嘅雙層隔音玻璃，可能有少少問題咧就裂開咗。呢個可以叫物業整下，或者我哋叫師傅整。咁我哋睇到呢度咧係有個熱水爐同埋燃氣錶嘅，即係我哋合整咧佢可以通燃氣嘅啦嚇。OK， 咁成個單位我哋就介紹結束啦。呢個單位65平方，一個擁有超大嘅騎樓啦，同埋佢唔係細嘅廁所，好單位係細嘅廁所，呢個係大嘅，即係比較舒服啲啦。咁而家呢個單位業主嘅實收價錢咧超低價嚇，相信好多朋友睇到呢啲已經26萬啦、25萬幾都有。呢個單位而家只需要24萬8千就可以買到呢個靚單位嚇，即係最低嘅價錢，業主係非常之急售先有呢個價錢嘅嚇。咁望出去景啦都係靚嘅，呢座咧係屬於個即係比較高啲嘅一個方位啦，啱啱好佢離海有啲距離嘅嚇，佢唔係似73座嗰邊近海啦，呢度係離海遠少少嚇，所以我哋咧即係佢風浪冇咁大啦，含氣冇咁重啦嚇，見仁見智嚇，睇大家中意啦。有啲人中意我頭排海景，有啲人中意後邊就 OK 噶啦。咁我哋睇蘿蔔青菜各有所愛嚇。OK，咁我哋嘅視頻而家差唔多啦嚇，中意嗱嗱聲添加你哋嘅微信或者 WhatsApp。下邊嘅鏈接都可以調你哋 WhatsApp 聯繫你嘅喎，喺深圳連同路關口都可以接大家睇樓嘅。咁如果想睇更加多啲合整都冇關嘅靚單位，都可以添加呢啲嘅微信嚇，取得聯繫啦嚇。如果我哋今日唔睇或者後日咧，或者下個月過嚟睇樓咧，或者我哋對十里銀灘唔係幾熟悉，Lily 我可唔可以睇下1期2期3期冇問題啊 ？Lily 會帶大家熟悉成個十里銀灘嚇，揀翻自己最中意嗰個小區，因為我哋喺視頻上邊睇唔係咁清楚嘅嚇。即係冇現場嚟考察會更加啱自己啦，知道自己中意邊個小區。雖然話我睇咗視頻，我覺得合整都非常之靚，我好中意。但係咧，可能現場嚟睇，好似又唔啱自己喎嚇。因為每個小區都係佢有佢嘅優勢嘅，我哋都可以睇下，現場嚟考察會更加好咯。OK，咁我哋下視頻再見啦，拜拜。無需世界再七嘴八舌，還替我唏噓。不許，誰不許，唯有我可揀取。共誰每晚都相對，讓誰賜我生趣。閒人莫盡勸。